大家好，我係高清。今日我哋要整嘅係臘腸蒸雞翼。今日直接啲、簡單啲，就整個唔會失敗嘅臘腸蒸雞翼。咁呢個菜式咧就真係好簡單嘅啫，主要材料就得兩款雞翼同埋臘腸，係啦，然後2-3粒嘅蒜頭，少少嘅薑。雞翼咧就預計1人4隻左右。我哋首先就將啲雞翼浸一浸水先，將嗰啲血水咧排出嚟。喺浸緊雞翼嘅同時，我哋就切咗啲配料先。臘腸斜刀切片，蒜頭拍一拍就可以啦。然後薑就切絲，切完之後咧就擺喺一邊備用。我哋咧就繼續嚟處理雞翼，將啲水倒咗佢啦，然後就對半斬開，咁樣睇起嚟就多啲，同埋都快啲熟。然後就落調料啦，1湯匙嘅老抽，1湯匙嘅生抽，1湯匙嘅蠔油，然後揼埋啲蒜頭同埋薑絲落去，撈勻之後就揼埋啲臘腸片落去，唔好喺落調料嘅時候揼啲臘腸落去，如果唔係就會好鹹。醃佢10分鐘左右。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就嚟煲水。好，水滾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將個雞翼呢擺埋落去，蒸10分鐘。好，咁就完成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食之前呢，就攞1圈嘅麻油，俾少少葱花，咁佢就會更加香、更加好送飯㗎啦。呢個零失敗嘅菜式，你哋又會唔會試下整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，下次見。